Hello 大家好，我係高飛。今日係2023年嘅11月23號啦。咁啊，今日咧要同大家講下我呢一個嘢嘅問題。主要咧我戴呢副眼鏡咧係因為嗰個嘅顏色啦，我睇嘢會舒服啲。因為咧成日咧要做即係電腦嘅嘢，睇住啲白光咧，其實個人咧係會精神緊張同埋會攰啊。咁整啲黃鏡片咧就會濾咗啲藍色嘅光，咁所以咧我就戴呢個嘢。咁我可唔可以咧而家唔戴啊？都唔係唔得嘅，即係唔會睇唔到嘢㗎。但係我戴住再舒服啲咯，因為而家我都要對住啲嘢嚟同人戴啊，我唔係寫咗喺張紙嗰度講㗎嘛。咁所以咧都係舒服啲好啦。呢個習慣咧係保護眼睛。其實咧我嘅視力咧係我係有啲覺得咧係呢半年咧有多咗機會係有啲矇嘅機會，即係有陣時咧攰咧可能都會矇啦。睇嘢咧可能咧要用啲力咧去睇啦，要調校嗰個焦距啦。唔識解喎，唔識教人喎。我睇嘢可以調校焦距嘅喎，係可以咧整佢矇啲，整到佢清啲，可以校嘅喎。咁呢樣嘢特異功能嚟㗎，冇得教。但係可以教啲咩咧？因為我戴呢個眼鏡嘅關係咧，有同學問我有咩好處啊？各樣頭先講咗啦，隔藍光啊嘛。佢咧就講到咧話佢個細路咧係又唔知點樣近視啊、成啊、好高度數啊、好得人驚啊，又要驗眼啊。總之就嗰啲古仔大致上我唔講，你就自己作啦，咁上下啦。好嚴重啊，好麻煩，唔知點算好咁，類似嗰啲咁嘅嘢。而咧細路仔近視嗰個可以話係一個 pandemic 嚟嘅喎。係一個咧越嚟越多細路係近視，而唔知點算好，好難搞。專家行晒出嚟講晒嘢咁樣樣，哇！總之一有專家咧就有得賣眼鏡賣嘢啦。而大家其實都聽過我以前咧講咧，視力係可以用自然療法咧嚟去改善，可以唔戴眼鏡都得。嗰個方法叫做 Bates method。Bates method 咧就係 BATES method， 即係方法啦。呢個 Bates method 咧有唔同嘅，你要俾錢去請個專家同你搞好多嘢，教你上堂做運動、做眼部運動，搞好大抽嘢。但係咧，其實嗰啲嘢不外乎都係碌眼，即係碌眼啊！即係由呢個左邊睇到去右邊，跟住又睇到下邊，咁喺度碌啦。調轉頭碌啦，你得 Q 閒咧，你就可以咁碌。但係我後來發現咧，都唔使嘅。你點樣邊度都市人邊度咁 Q 得閒咧？坐喺度碌啊！即係佢哋一碌嘅話開咧都可以碌半個鐘㗎。佢搞啲咁嘅嘢，真係油拔都冇時間啦，仲喺度坐喺度眼碌碌咁樣樣。咁點搞咧？咁我就發覺咧，可能係我自己嘅個人嘅習慣嘅關係咧，我冇咁嘅需要喎。我視力一路都係 OK 喎，唔使戴眼鏡喎。呢副眼鏡係冇度數嘅喎。咁我啲朋友話你仲未老花咩？真係係啊，未老花喎，真係我都係就係咁睇嘢啫喎。但係我就知道咧，眼睛嘅一啲嘅保持嗰個嘅竅門，其實咧一句到尾就係令到嗰個視力咧係會保持或者係改善。一句到尾乜嘢咧？就係曉放鬆。你曉放鬆俾隻眼休息咧，佢係冇嘢嘅，佢都可以一路用嘅。冇乜嘢現代嘅科學嘅方法咧係必須嘅，
冇嘢係必須嘅。咁除非咧係睇黑板，喺求學時期要睇黑板咧，好 demanding 啊嘛！你抄慢少少嘅，你都哎呀死啦，唔知要做咩功課。小朋友有呢啲壓力嘅，咁就有機會咧需要戴眼鏡咯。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其實成個視力嘅問題咧，個古仔係乜嘢嘢咧？首先咧，我要話俾大家聽咧，今次我講咧主要集中係小朋友個問題先，因為小朋友嘅問題咧係同大人咧有啲唔同嘅，要注意嘅嘢亦都唔同。咁啊，今日咧講解俾大家知道。第一樣嘢，視力有問題咧，就係個英文名叫 myopia， 即係近視，即係主要係唔係講遠視先？大部分都係近視，好少有遠視。亦都有啲人係會有散光，散光即係見到一個燈咧會有幾個影啊，即係唔係影，即係有一盞燈泡咁樣咧，一個燈膽咁樣，見到有幾個燈膽見到，哇！咦咁多個燈膽嘅，咁啊係隻眼有問題啦，嗰個嘅視力係有問題。咁啊散光係一個都幾嚴重嘅眼疾嚟嘅。咁啊，但係今日唔係主要講嗰樣嘢，但係其實眼睛嗰個保養咧，不外乎都係一陣間我講嘅解決方案。呢個係親身經歷，因為我細個咧係120度近視咧，一路帶到係180度近視，但係咧最後咧曾經都試過240度嘅近視，但係最後咧我係捨棄咗副眼鏡，妖都唔 Q 戴啦。咁啊，等佢蒙蒙地啊，咁咧去到今天咧 ，OK 喎，揸到車喎，睇到報紙喎，認到路喎，夠啦，即係唔使下下都即係我唔係戰鬥機師啊嘛，要瞄準啊嘛，我唔係呢個 sniper 啊嘛，我唔係呢個狙擊手啊嘛，唔使戴眼鏡？咁我睇嘢咧，平時用我嘅眼睛咧。亦都唔需要話佩戴老花鏡嚟去睇報紙或者係睇書，冇咁嘅需要。我都已經係54，你仲未使？咁啊唔知啦，遲啲先啦，遲啲先再算啦，遲啲使唔使？咁啊，呢一個 myopia 咧係大部分小朋友即係四眼仔四眼妹咧會遇到嘅問題就係近視。咁但係近視呢樣嘢咧，就有一樣嘢，咁當然我哋咧係想話係用自然嘅方法咧嚟去處理啦。咁但係咧有個名詞咧，我要介紹俾大家知道，pseudomyopia。頭先咧話近視就 myopia 啦，pseudo咧即係假嘅，即係裝假狗，唔係真實嘅。乜近視都有假嘅咩？呢一個係科學論文嚟㗎，即係講你都唔信。以前咧我就係口噏噏講嘅啫。其實眼疾同近視各樣原因啦，即係不外係兩個原因啦。眼疾近視第一個原因就係隻眼太攰，太攰咧就導致到咧你有唔同嘅發病啦，可以近視又得，可以散光又得。遠視係可能係另外一啲嘢，但係大部分嘅眼疾咧可能矇啦，可能咧嗰個晶片咧有少少矇咧，係就同營養有關啦。第二個原因就係同營養有關。營養係咩咧？就係缺乏某些嘅維他命，同埋你食得糖太多咧，嗰個晶體咧氧化得太快，就會有呢一個嘅白內障嘅問題。咁呢啲嘅衍生落去嘅問題咧，就係同營養有關啦。咁所以咧，第一個大問題咧就係眼疾咧，主要都係你隻眼攰，或者係嗰個嘅睇嘢個習慣咧太單一化。我再重申。睇嘢習慣太單一化，因為我哋咧祖宗咧俾我哋隻眼咧
係愛嚟捕獵用嘅。捕獵咧係一眼關七，你知唔知你隻眼咧係可以咁樣望㗎？即係你而家望前啦，但係你係見到側邊嘅嘢㗎，好闊㗎。嗰個角度咧係哇，差唔多去到170度、175度咁上下啦。即係總之個理論咧就係你唔係淨係望前邊嘅，你側邊嘅嘢都望到嘅。我哋咧有句講過話咧，目不斜視嘅。其實咧，如果你要眼睛好咧，要間唔時訓練下咧，目要斜視，即係側邊嗱，好似我而家咁樣望下呢度，望下嗰度。哇！好似好陰險咁樣，話好陰濕咁樣望側邊。啊！我曾經有一次咧，俾人影相咧，見到我咁樣斜視咧，真係好樣衰啊個樣。嗰幅相，哎呀！我心諗個底片喺人哋嗰度，冇得刪添。目斜視呢一個斜視咧，呢一樣嘢咧就係，咦？你喺個野外捕獵，你個頭咁望，咁你斜一斜咧，望多少少噶啦，你個頭唔使擰好多咧。你已經再望多好多個角度，好遠嘅嘢，哇！有隻嘢喺度走過，有隻喺度走過，咁你見到，嘿，知道前面。我哋嗰個集中能力咧，以前咧嘅世界咧就係咁闊嘅，但係而家我哋係點啊？正中前面，直望90度，側邊嗰啲唔用嘅，睇唔到。所以我哋嘅眼睛習慣淨係望前邊咧，仲要處理咗咁多嘅強光啦，仲要處理唔同嘅線條啦，好色彩斑斕咧，全部都喺呢度。側邊嗰啲發生乜事唔 Q 知㗎，唔知嘅，即係你冚佢一巴，佢梗係會知啦。但係你唔冚佢一巴嘅時候咧，坐定定喺度，基本上咧，佢真係有本事一日裏邊有6-7個鐘咧，就係咁樣望。你諗下。你咧如果咧都係舉重咧，即係或者做嘢咧，係做死一個動作咧，做咗你6-7個鐘啊，你嗰隻手啊會唔會斷啊？即係想斷咁滯啦，都已經殘晒啦，已經酸痛到不得了啦。你眼睛入邊咧校嗰個嘅度數睇嘢遠近啊、朦啊，或者係清啊，咁呢啲全部係有好一啲叫做cilium 嘅 muscle， 好細小嘅肌肉，嗰隻肌肉咧，嗰條肌肉咧係圍住個晶片啊，圍住個晶片咧一絲一絲咁樣咧係 connect 住，即係黐住個晶片，跟住就扯佢薄啲，就整佢放鬆嘅時候就厚啲，即係拉緊嘅時候咧就個晶片咧就會薄啲。咁呢啲教個晶片厚同薄咧，就係調校嗰個嘅視力咯。咁喺我哋啲細路，而家個世界點解有眼疾啊？專家話要研究啊，寫篇論文咁樣嘅，佢收100幾廿萬啦。但係我話你聽啊，好 Q 簡單嘅啫。而家有電話啊嘛，有電話有 iPad 啊嘛，你細路咪近視咯。好快近視添啊！我知道有啲細路咧，除咗做功課咧，屙屎同食飯啊，我諗屙屎同食飯都可能都睇住個電話屙㗎，可能坐喺個廁所咧就喺度打機啊，食飯咧喺度一路筆嘅時候又喺度打機。咁除咗做功課之外咧，就已經係其他時間。你話一日冇6個鐘，6個鐘係點樣睇㗎？就係咁睇咯。咁隻眼梗係殘啦，好快就殘㗎啦。我諗唔使到20歲咧，呢啲人嘅眼咧就已經係老化，可能去到30-40歲咁老化。我哋細個邊度有咁強光？我哋以前啊睇電視近啲啊，都俾阿爸阿媽刮啦。哇！而家唔使等睇電視啦，咁樣呢度幾多距離啊？就係好近距離。咁啊，我有一次我女成日唔係有一次，我個女成日咧俾電話我睇咧。佢會懟到埋去我塊面咧前面，我話阿女，我而家係睇唔到啊！你懟得太埋，佢會懟到咁埋㗎，我點睇啊？但係我估佢睇到，但係我睇唔到。我話正常視力係咁先睇到，但係咁點睇啊？佢哋係咁㗎，佢哋嘅世界係咁。你同佢講咧，佢又唔會睇我呢條片㗎。但係你同佢講，真係唔知點講啊！
可能要再揾啲方法同佢哋講先得。嗱，咁講完一大輪咧，其實就係一個生活習慣。我以前講咗，我亦都話咧點樣解決，就係得閒放鬆啲咯。得閒咧望下側邊咯。譬如我擰轉頭嘅時候咧，做呢個練習啊，一路擰轉頭一路望，就唔係望前面喎，望側邊，望側邊。雖然隻眼可能都係向前，但係你留意側邊嘅嘢，咁嗰個人咧就開始習慣咧放鬆。但係同呢一個有咩關啊？噏咗咁耐，呢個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如果你去香港嘅驗光師一般賣眼鏡嘅地方，你入得個門口唔買嘢，唔係啊嘛？開玩笑啦嘛，梗係要買啲嘢走啦。英國好唔方便㗎，要驗眼咧又要預約，又要剩啊，又要好專業咁樣啊，跟住咧然後先至咧肯賣副眼鏡俾你啊。咁香港咧就係冇乜所謂啊，總之你買得乜都得，你點樣配點樣驗，你噏得出就得㗎啦。但係咧有個問題咧就係嗰啲人係賣嘢俾你咧，佢哋有佢哋所謂嘅專業嘅做法啦。咁咧配眼鏡咧，可能咧老一派或者10幾20年前咧會有一樣嘢講嘅，就驗到個眼係個近視係幾多。配咧就要配輕啲嘅度數。點解咧？再加上有一樣嘢叫做假近視 pseudo 嘅 myopia， 乜嘢嚟嘅咧？咁我解釋俾大家聽。原來咧，多數喺小朋友嘅長大嘅過程咧，佢哋會生長，佢會脹啊，個人會脹，隻眼啊各樣啊都會調節啊各樣，所有嘢都唔定。我以前開班，我以前有拍片，唔係開班，拍片講過話，啲細路咧每一日裏邊嗰個嘅眼睛嗰個嘅睇嘢近視個情況咧，係會隨住嗰日咧而變嘅。即係咧你唔同嘅日子，佢唔同嘅生活習慣，一日裏邊佢個視力都會唔同嘅，所有嘢都變嘅。咁包括係所謂一個近視咧嘅情況咧，都可以係假。假嘅意思係咩啊？即係唔係 permanent 嘅，唔係長久嘅，佢係會改變嘅。咁就點啊？即係話咧，其實細路咧，就算你去驗眼咧，今天驗到舉例200度啊，如果你聽嗰啲驗光師講咧，記住戴實個眼鏡啊，唔好除啊，擘大隻眼即係瞓醒覺就要戴眼鏡。呢個習慣咧，其實係 keep 住你隻眼唔能夠回復嘅一個好大嘅騙局嚟嘅。佢哋又唔係專登，佢哋係跟指引做。但係以我嘅經驗，我教我個女，佢曾經都係要戴眼鏡，同埋要揾到專業嘅眼科醫生嚟去驗佢隻眼添。跟住個醫生咧係見佢覆診嘅時候咧，竟然夠膽唔戴住副眼鏡過去覆診咧，就非常之唔滿意，就話鬼佢唔該你下次咧要戴翻副眼鏡嚟覆診。不過咧佢已經冇投訴睇唔到嘢啦，所以咧係冇覆診啦，以後都冇覆診。因為個問題係咩？個驗眼嘅醫生個專家個專科醫生啊話改善咗嗰隻眼，跟住咧其實係我哋係靠咩啊？唔戴佢副眼鏡。第一件事啊，你同小朋友配眼鏡，無論個專科又好，無論個濕鳩驗光師賣眼鏡嗰個又好，俾你有副眼鏡用到，你睇到黑板寫到嘢得㗎啦，話 Q 知佢啊，專業又好唔專業又好，可以用㗎啦。咁但係最緊要係咩啊？上堂先用，落堂就除咗佢啦。點解啊？如果你長期戴住副眼鏡唔除嘅咧，你隻眼係冇辦法放鬆，成個眼嘅問題。頭先我講咗啦，
就係我哋睇電話啊嘛，睇書啊嘛。以前嘅世界就讀書讀得多，嗰啲會近視嚇。而家啲人就唔讀書嘅，咁啊係打機嘅。咁睇得電視多都會睇到四眼㗎喎。全部呢啲就係習慣，就係向前。咁啊眼唔放鬆咧，唔俾佢休息咧，佢就壞㗎啦。嗰副機器你行得多，得佢多咧，好似啲機器唔落計油咁啊！你唔俾佢咧潤滑下、放鬆下、唞下，佢就壞俾你睇啊！以前一啲人咧，可能去到40-50歲咧，要配眼鏡咧，或者矇矇地咧。我估計咧，而家新嗰一代咧，可能30-40歲咧就睇唔到嘢啦，就要戴眼鏡啦。咁即係話咩啊？肯定咧係，我都幾肯定啊！連咧原來咧科學上邊咧有個名詞叫做假近視，咁即係連咧科學界咧都已經承認咗近視唔係永久嘅，驗光師幫你驗嗰樣嘢咧唔一定係永遠嘅。當然啦，佢長篇大論寫得咁多嘢，佢幾皮嘢10幾20萬一個月㗎嘛，呢啲專家揾幾個專家寫份嘢。咁啊，呢度有成本㗎，要出佢人工㗎，佢梗係噏好多嘢啦。咁啊，要揾個真正嘅眼科醫生啊。佢話唔可以咧揾普通嘅驗光師啊，要揾個真正嘅眼科醫生咧，同你咧 check 前 check 後就可以 check 到咧係真定假。其實咧冇乜意思嘅，因為你點知都係某程度上邊佢嗰個視力咧係暫時性係有問題。好似我仔咧係驗眼咧係話佢散光好嚴重，好嚴重。屌我心諗，我唔講，我唔同人拗，費事拗咁多。因為佢而家都唔戴眼鏡嘅，又咪喺度睇到嘢，好嚴重啊！話佢係遠視啊，有散光啊，眼鏡都唔知劈咗去邊啊！而家幾年啦，我諗配咗眼鏡至到而家都有4-5年啦，冇用過啦。又唔見佢睇唔到嘢，因為啲細路睇唔到嘢咧，睇唔到黑板咧，實要同阿爸阿媽講我睇唔到嘢，要配眼鏡，好似我個女咁樣。咁其實咧，佢嗰陣時3歲4歲，我管唔到，我看唔到佢，因為我做嘢。佢個姑媽俾佢睇 iPad 咧，佢可以睇5-6個鐘，真係咁睇嘅，咁睇。打機與卡通片 YouTube 乜都睇到齊，唔喐㗎。我一見一次咧，我就掟爛一次個 iPad 咧，但係掟爛咗3-4部咧都冇乜用，佢都係咁嘢。但係去到後來咧，佢可能有其他嘢令佢好即係覺得 distract 咗佢，佢唔使咁樣睇啦。大把嘢做嘅時候，出街跳舞啊成啊，咁啊唔使睇咁多啦。咁其實就咁樣搞掂咗，佢係唔使長期戴嗰個眼鏡。慢慢咧就改善。咁講呢一啲咧係話俾大家聽咧，你唔好以為你係一個負責任嘅父母咧，或者係監護人啦，好緊張同細路配咗副眼鏡啦，聽足醫生講咧，戴到實啦，唔好除啦，全部錯。你唯獨是咧係而家啲人開始寫文章啊，就話咧呢一篇文章啊，係美國嘅驗光嘅即係驗光師嘅專業組織嘅網站入邊呢一篇文章都講啊，好多時嗰啲近視嘅人咧係揸車同埋睇電影，佢又冇講睇書，因為而家啲人唔睇書㗎啦。揸車同睇電影咧就要戴眼鏡，其他時間咧可以除低嘅。如果唔係咧，你個視力咧係不能得到放鬆同舒緩，佢會維持你隻眼喺病態嘅時候嘅狀態個視力，因為嗰個鏡片咧係你病態啊嘛。正常嚟講咧，視力咧，如果你唔係令到佢攰得咁緊要咧，佢係慢慢會放鬆，慢慢好似我個仔慢慢放鬆，慢慢正常翻咯。但係如果你 keep 住佢隻眼係用住嗰個玻璃嚟或者膠啦、纖維啦叫做喺個鏡片度睇嘢咧，佢隻眼就即係話俾隻眼聽，你冇 Q 得夠㗎啦，你係咁 Q 樣㗎啦，你就一路做近視仔啦。
咁啊唔使改啦。所以咧呢一個咧，我話一個極大騙局啊，就係你戴佢副眼鏡你就唔 Q 使旨意咧，隻眼睛會改善，反而調轉係唔戴。咁唔戴之中咧，我一開始就講咗啦，係有一個方法叫做 Bates Method 啊嘛。Bates Method 咧主要咧都係教人咧用唔同嘅方法，就係放鬆眼睛，同埋咧係佢哋係鼓勵人咧去戶外有太陽嘅地方，周圍去望嘢，就唔好踎喺間屋入邊咧，就係睇你個熒光幕咁樣樣咧，就係隻眼啊快啲盲。就係咁多，就係咁簡單。所以我以前咧冇乜點講嘅，只要好 Q 簡單啫。我發覺，咁我話俾啲同學聽，就係咁簡單啦。跟住我發覺咧，咦，有陣時啲嘢咧，你唔講多兩句咧，佢哋真係未必會信。咁而家話埋俾你聽，有一樣嘢叫假近視啊，近視都唔係真嘅，有啲好多時都係唔係真嘅啊。佢就整咗一個咁嘅嘢出嚟，其實咧真係咧俾自己落台嘅啫。其實所有近視咧驗到出嚟咧，佢都唔係永久性嘅，佢會變嘅。咁呢樣嘢咧就好有邏輯嘅。咁但係通常嘅現實係啲人咧，越係緊張戴眼鏡嗰啲咧，就越係近視越嚟越深嘅，越嚟越差。再加上咧考試壓力啊，個人緊張啊，唔曉放鬆啊，就更死多兩錢重。咁仲有啲咩情況咧會死得兩錢重嘅咧？就係營養唔足夠嘅問題啦。好，仲有啲咩情況咧係會令到個視力係會差嘅咧？頭先我講啦，第一就係唔曉放鬆、緊張有壓力都會令到視力差嘅。第二係咧營養係一個咩問題咧？講咗一個病嘅問題先啦。有研究顯示咧，就係話啲肥仔啊、啲細路啊，如果係有糖尿病傾向嘅咧，佢哋咧嘅近視咧係會嚴重啲嘅。呢啲咁嘅肥仔咧嘅視力咧係會快啲差，就甚至咧好早咧就會有呢一個白內障嘅添。無他嘅，食得糖太多，晶片就會變白了。我識得有朋友咧就係即係覺得唔使錢。英國政府送嘅，走咗換咗自己粒晶片。佢而家粒晶片係人造㗎啦，佢睇到嘢唔睇到嘢都要靠粒晶片啊！如果呢粒搞唔掂，又要換個粒㗎啦。咁係原因係咩咧？後來我先知啊！哇，聽你嗰條友好 Q 中意食甜品嘅，佢可以日日食甜品，每日食一盎，可能食兩盎，我唔知啦。後來我知道，咁中意食甜品啊，咁啊白內障寫包單。如果你想你老嘅時候咧，都清清楚楚咧，就唔好食咁多甜嘢，因為甜嘢係會糖化，係會氧化，係會令到你個晶片咧，眼個晶片啊，會變咗矇咗，有呢一個叫做 occlusion， 係咪叫 occlusion 啊？總之有一笪嘢咧，就令到你矇咗啦。cataract 嘅問題啊，各樣咧 glaucoma 啊都有關係啊。glaucoma 可能係叫做青光啊，咁啊都同呢一啲咧飲食習慣有關。咁好啦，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缺乏一啲重要嘅維他命。嗱，眼睛咧要補佢咧，有好多嘅講法咧，有好多嘅嘢，包括係食啲胡蘿蔔素啦、紅紅地嘅嘢啦，紅蘿蔔啊或者係番茄都有提供好多嘅，咁你食嗰啲咯。咁但係其實咧有兩樣嘢好重要嘅，就係少人咧係講嘅，因為一講眼就係維他命 A 啊嘛，肯定一講眼就維他命 A 啦，咁啊食紅色嘅嘢啦。但係其實咧好重要嘅係要補充鎂。鎂係咩啊？咪就係令到你肌肉放鬆嘅咯。所有同肌肉有問題嘅嘢咧，其實同鎂有關。其實都大膽講，乜 Q 嘢都係同鎂有關嘅。真係啲人呢啲病咧，總之有啲咩症狀咧，食鎂啦。總之咧，你喺人同你講，有啲咩唔舒服，你同佢講食鎂啦。跟住瞓覺唔係好好啊，有啲精神壓力，食鎂啦，乜都得。總之大部分人咧都係缺乏鎂嘅，
而家其實咧，呢個世界咧裏邊有咁多種唔同嘅病咧，好可能咧，有人講啊，好可能其實都係缺乏鎂嘅啫。你食夠鎂咧，嗰啲乜 Q 病咧都冇晒。抽筋啊，抽筋抽得多，瞓覺啊，夜晚瞓覺抽筋啊，食鎂啦。點解咁得意嘅？我隻眼眉跳嘅，眼眉跳，自己跳啊隻眼。眼眉跳唔係有人鬧你啊，係你唔夠鎂。肌肉抽搐有陣時唔係調喺隻眼嗰度嘅，係你腳咧有啲大髀啊，唔知邊度有個位啊，唔知邊度啊，總之喺度跳咧，喺度喐下，冇意識喎，佢自己跳喎，冇意識自己跳，好快啲揾翻自己嗰啱尾，滴多兩下，啪多兩粒落肚啊！因為佢唔夠鎂，佢先至會咁樣跳，先至下一次咧佢就唔係跳嘅，佢抽筋㗎啦。眼睛頭先因為話你太緊張，肌肉唔放鬆，所以咧佢放鬆唔到咧，佢校唔翻嗰個嘅晶片咧，就導致到有近視嘅現象。主要都係因為緊張，啲肌肉緊張。你個人唔知自己緊張，因為你生活喺一個嘅壓力大嘅社會啊。你如果喺青青珊瑚島咧，喺非洲咧嘅平原嗰度生活咧，你唔會有眼疾嘅問題啊，因為嗰度冇嘢，冇 Q 嘢俾你有壓力嘅。不過可能俾獅子老虎追會有壓力啩，我唔知啦。總之都市人咧行出行入咧都係壓力嚟㗎啦，咁所以咧視力差㗎喎，容易差添啊！再加上咧好緊張睇書做功課啊，你都係岌住個頭。就係得個半尺嘅啫嘛，啲細路做功課個頭又細，條頸又細，張台又高，好慘嘅啲細路。咁啊一做都唔係半個鐘做得晒，咁啊而家啲功課要做2-3個鐘起碼啦，係咪？仲要聽日默書咁樣樣，都係喺度死抄爛抄咁樣樣。視力要差嘅好唔奇嘅，絕對唔奇。咁就要咩咧？就要補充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維他命 D。其實維他命 D 咧。另外個講法就係話，佢多啲行出個街出邊曬下個太陽咧，或者係多啲戶外活動咧，隻眼咧嗰個嘅需要嘅維他命 D 咧，亦都係喺戶外咧嗰度得到嘅。咁如果唔得咧，就食啦，冇辦法啦。但係咁喎，維他命 D 咧係要 D3喎，仲有喎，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咧，D3咧多數係動物源頭嘅喎。哎呀，我要 vegan 啊，我要食素啊，你搞清楚啊！素嘅維他命咧 D 咧係冇嘅應該，素嘅維他命 D 咧係 D2嘅，D3咧係要喺動物嘅源頭先有嘅。不過呢啲唔講啦，你買咗佢冇理咁多啦。總之 D3就穩陣啦，個源頭係咩唔好再問啦，再問咧就盞唔高興嘅啫。其他嘅咧就係阿米加3同埋鋅，都係咧對眼睛嗰個嘅健康咧有重要嘅輔助嘅。咁亦都係有論文咁講嘅。咁其實簡單講係咩咧？你營養齊全就冇事，但係通常啲人咧就衰咗喺邊度咧？就係嗰個嘅緊張嘅問題咧，或者係放鬆嘅問題咧，做得唔好，咁冇話做嗰個眼仔碌碌嗰個嘅訓練。呢啲眼仔碌碌訓練咧，其實咧共產黨咧大陸咧係舊嘅世界即係以前都已經教人咧係做呢啲眼操體操嘅操，做眼操咧就係改善視力嘅。因為點解？因為做呢樣嘢唔使錢噶嘛，你肯做嘅咧就少啲醫療負擔㗎，啲人唔使搞咁多嘢。而家啲人咧就覺得自己有錢咧，唔得我咪換咗隻眼佢咯，即係眼啫嘛，啲後生仔大把喺佢嗰度攞個眼球出嚟就搞掂啦，係咪咁啊？我唔知啦，總之咁上下啦。但係咧以前就窮啊嘛，窮咧就自己眼操下隻眼咧，咁就係咧打360度望360度望，跟住調翻轉頭逆時針
順時針逆時針咁啊操啦。咁啊至於人哋話10下20下，咪即係40下749下，冇所謂。你得閒咪做咯。嗱，但係如果你做起上嚟嘅時候，個人都好緊張啊，都係咁睇嘢咧，咁都唔知啦。我未必幫到你。點樣可以令到你細路咧係少啲壓力啊？咁啊呢個就大課題啦，今日講唔到啦。但係呢樣嘢咧係會改善佢個人識得放鬆，或者你唔俾佢睇咁耐電話，即係俾佢去做多啲實際嘅跑跑跳跳嘅活動，好過打機。如果唔係咧，佢嘅眼嘅問題咧係一定係一路會嚴重落去。就係因為你要佢戴住眼鏡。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有機會再講一啲其他資訊啦。好，拜拜。